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呢家嚟到天域高嘅攤位，咁我哋咧今次有一個咧獨家嘅儀器咧，叫做斑比神針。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哋打斑咧通常咧都用 laser 咧去解決㗎。咁我知道呢部機咧就唔係用 laser 喎，依家咧好開心咧請到咧我哋嘅 trainer Tomato 同我哋講多啲㗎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天域高嘅 trainer 叫 Tomato。咁今次咧我哋獨家代理嘅儀器機咧叫斑比神針啊。我哋咧會以針去斑嘅技術啦，幫客人處理一啲科蒙斑啦，可能有啲乾斑啦，比較難解決嘅問題嘅。咁除咗可以處理斑啦，亦都可以有一啲電波拉皮嘅效果啦，可以做到眼輪框呢啲嘅提拉效果，係啦，毛孔啦、凹凸洞啦，各樣都可以處理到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咧用我哋嘅獨家產品啦，係啦，我哋嘅益生菌全新嘅免疫配方啦，咁可以調理翻我哋嘅面部肌膚嘅情況，咁又以菌養膚，注入100億嘅益生菌，係啦，全新嘅免疫防疫配方嚟嘅。咁對斑比神針或者對佢哋產品有興趣嘅朋友，今日記得嚟攤位揾佢哋咯喎。好，唔該晒。